有啲媽媽就會走去買個磅翻嚟同佢磅，或者抱住佢自己踩上去，唔需要咁 exaggerate 去令到自己我日日要磅住阿 B，我就確保佢啲磅數 OK，唔使嘅。其實嗰個磅數呢，我哋喺 BB 大概1個月啦，6個禮拜啦，8個禮拜啦，我哋都會喺母嬰健康院再幫你哋磅噶嘛，係咪？咁嗰條綁嗰條線呢，係俾我哋做嘢嘅啫，即係你唔需要太緊張。哎呀死啦！佢原本呢就90%籌嘅90%嘅，而家得返70，肯定係我唔夠奶啦。記住嗰條線呢係講緊呢幾千萬個人呢，我哋去做個 study plot 出嚟嘅。咁你只不過幾千萬個人入邊其中一粒。仲要你都未必喺嗰條線嗰度，可能雙雙黑咯，高高低低咁。但係我哋都要有啲 reference，所以我哋先至會有條線出嚟嘅啫。個 BB 精神爽利，又有玩，又有屎尿屙，又唔係病，又會食嘢，咁就 OK 㗎啦。唔好睇得嗰個數字太重，OK？